First Pride 紫色驕傲。呢個係第二波花。手機拍呢係比較偏粉，如果係我肉眼咁樣睇呢，就係比較偏紫色。都算係每個枝頭一朵花啦，係一個枝頭一朵花，啲花係好直立。而家係種咗喺呢個5加侖盤，我呢棵呢係至根苗，咁佢啲分枝性都係唔錯，但係佢呢係比較怕熱嘅呢個品種。嚟緊呢個夏天呢，可能就唔係好生長啊。而家第二波花呢，就比較生長得比較好啲，應該都係同氣溫有關咯。Thank you for watching.